呢啲一出嚟又係炒到天價嘅，我諗一出嚟又係20萬起跳嗰啲。但係20萬買隻 OP 會唔會有少少過分啊？係咯，勞力士可能少啲透底，所以就會比較觸目啲咯。但係嚟緊可能越出越多嘅時候，可能就會爭啲嘅。但係佢呢隻算係一個特別版嚟嘅喎。咁但係我40萬起跳咯，起跳即係頭盔先。OK。大約係3000幾萬港幣左右啦，仲要係冇得單買嘅，同埋呢啲佢係每一隻佢嘅有獨特嘅紋理，所以其實係好似抽盲盒咁，因為佢俾你，你都冇得揀紋理嘅，係咪先？你攞幾千萬出嚟抽盲盒喎，即係唔係人人做到咯呢樣嘢。Hello， 歡迎來臨 RWW 開心 share 頻道，我係阿的仔 Winnie 係今次為大家介紹咧百事，大家探討下佢而家停咗產之後咧升同跌啦，同埋個客人嘅動向啦，亦都探討下今年2026年全新嘅手錶有邊幾款大家值得去買研究下啦，大家。不過我睇翻咧近排啲百事嘢，其實個價錢已經穩定翻啲啦。因為之前咧就好誇張，去到20啊、23啊、24咁樣啦。咁而家咧，我見二手嗰啲咧都係圍繞喺可能18啊、19啊，當然睇下咩年份啦，係啦。咁板帶嗰啲就可能少1萬蚊左右咯。咁而家價錢就穩定翻好多咯。咁但係大家有冇發現咧？板帶同珠帶咧，反而啲客係搶珠帶去買多啲嘅，即係中意珠帶多啲嘅。百事配珠帶感覺上係多啲人買過格帶嘅，但係點解我真係唔知點解？點解啊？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就係珠帶係比較經典啲咯。因為特色性大啲。係啦，同埋你上一代嗰啲，即係百事嘅上一代，你見到全部都係板帶為主嘅，係得126710。先至會有呢個珠帶咯，所以你個講嘅稀缺性咧，同埋你諗下白金百事都冇珠帶咧，就係咁解。我個人覺得係。咁但係你問我，可能嚟緊會出㗎啦。你講完之後，係咪啊？豆漿嚟出？唔係喎，講真，如果你話出百事珠帶嘅白金嘅，我覺得都會有人去，都 OK 㗎，我覺得。係啦，最好就改少少嘢啦，唔好又係淨係轉咗個金屬就算啦。咁另外啦，就介紹啲新錶啦，即係大家探討下啦。咁好似OP 嘅41mm 100週年嗰隻，呢隻係134303。咁咧本身平時 OP 咧佢係未出過金鋼款，佢今次第一次啦。咁佢唔係個錶帶金鋼，佢係個圈係金圈啦，跟住條帶係鋼帶。呢隻錶嘅特別之處咧，就係佢每逢5分鐘嘅位置咧，佢就會有一個綠色點啦，同埋佢 Rolex 嗰個字咧都係綠色嘅。跟住仲有平時我哋錶底下面嗰個 Swissmade 嗰個字咧，佢係轉咗寫住100 years 嘅，即係呢樣係佢嘅隻錶嘅特別之處咯。個巴的好似都有個100 logo， 係啦，呢啲一出嚟又係炒到天價嘅。佢而家公價係78000。我諗一出嚟就係20萬起跳嗰啲。但係20萬買隻 OP 會唔會有少少過分啊？係咯，初期一定會咁樣嘅。唔係大家想要嘅可以等佢穩定啲先買都得，係啊。係啦。咁跟住10色啦，即係 OP，我叫10色咋。咁可以談論下，譬如佢36mm同之前嘅波有咩分別？佢講緊36mm嗰隻係12630012600嘅 OP 36，係啦。嗰隻我覺得係暫時嚟講應該會多啲人揾嘅錶，因為你始終你嗰個面咧係較為特別，係好難做到一啲代用嘅啦，所以我相信個可造性係會高啲。同埋10色嗰個咧，大家留意翻啦，因為佢印刷嚟講咧係用多種印刷嘅，係咩意思咧？我認知啊，係一層一層印上去嘅，所以佢出現唔同嘅顏色，正常應該係有10隻色嘅，我認知。個面都較為 colourful下，都應該會多啲可能女士啊去追捧都 OK。但係我覺得有少少花得滯，即係如果真係要睇時間，其實有少少難睇。唔睇時間嘅，係正常嘅，正常嘅，係咪？睇手機仲快。係。咁你話同波波相比嘅話，我覺得呢一隻會 keep 到波波咯，相信。但我覺得波波反而清啲靚啲喎。唔係我中意波波多啲。如果俾我去選擇嘅話，同等價值嚇，呢個人意見啫嚇。OP 咧而家都有推出28同34 18K 金嘅款式。28嗰隻咧個型號係276208，咁34嗰隻咧個型號係124205。咁佢呢個錶咧，咁369嗰個位置咧係用呢個天然嘅寶石嚟到去造成嘅咯，咁就都頗為靚下嘅。但係啱啱出又係好誇張，咁就睇定啲先。
個幾個月先至再決定。咁同埋都可以講解下嗰隻地通拿全白色面嗰隻咯。珐琅彩面。係啦係啦 OK 係啦。嗰隻係1265002。但係你問我覺得嗰隻就好似啲牆紙咁，因為佢真係純白色係冇任何嘅。佢嘅特別之處其實係個透底咯，即係同埋佢成隻錶面係純白咯，即係唔同我哋而家，譬如鋼地通啊，其他地通中間嗰3個圈有唔同顏色咯。即係我自己個人意見啫，睇樣。其實有陣時透底，我好多 V 搞到透底啊，都係幾雞嘢啫。即係勞力士可能少啲透底，所以就會比較觸目啲咯。但係嚟緊可能越出越多嘅時候，可能就會爭啲嘅。咁但係呢隻錶個價錢一出嚟，你估幾錢到咧？我估應該40零左右啦。因為你攞翻而家新款嘅純鋼嘅白皮嚟計，你都要28萬幾啦。即係炒價嚟講嘅話，咁40萬係一個好合理嘅。但係佢呢隻算係一個特別版嚟嘅喎。咁但係我40萬起跳咯，起跳即係頭盔先。OK。又可以講下嗰個 YM 啦。佢呢一代同上一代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嗰啲數字啊變咗一個圓點，係啦，黑度咁樣咯。佢講緊嗰隻係12660，之前舊型號嗰隻係11680。新款同舊款嘅分別咧，係舊款咧你要計時嘅話咧，你需要校佢個外圈，跟住咧佢係順時針咁樣去嘅。但係新款呢個咧，佢就會快好多，就唔使校個外圈啦，跟住就，但係佢變咗係逆時針咁樣計時咯。咁就係呢個係佢嘅特別之處。咁如果你話你中意嘅話，即係一啲大隻仔嘅話咧，都可以諗下嘅。但係等價錢低翻啲就可以入手啦。已經即係起碼半年後咯，大約。半年後啦。係咯，即係大約咯。咁同埋個機芯咧，以前嗰隻咧就係4161，而家係4162，儲存動力72小時左右啦，大約。咁主要都係呢幾點唔同咯。2026嘅重點啦，地通嘅隱藏款。聽聞有4隻嘅，係啦。咁白金、黃金、玫瑰金、白金，係啦。但係一套買嘅喎，好似要個價錢都捆綁要一套買，要500幾萬美金喎，好似係480萬400幾萬啊 ，OK 得。大約係3000幾萬港幣左右啦，仲要係冇得單買嘅，同埋呢啲佢係每一隻佢嘅有獨特嘅紋理，所以其實係好似抽盲盒咁，因為佢俾你，你都冇得揀紋理嘅，係咪先？你攞幾千萬出嚟抽盲盒喎，即係唔係人人做到咯呢樣嘢。同埋你嗰個外圈咯，外圈嘅話咧，佢係用翻 YM， 即係糖果圈嗰啲寶石咯，係啦。咁你話入邊啲石嗰啲就係類似隕石面啊，又或者啲低嘅嗰啲面咁樣咯。而家嘅隱藏版咧，佢用多咗呢個嘅天然嘅礦石面嘅。係啦，大家留意翻。例如咧，好似 GMT 啊、YM 啊、Day 嗰啲咧，佢而家都多咗用呢個天然嘅礦石面嘅。咁有4款石啦，有呢個直孔雀石啦，跟住仲有呢個紅玉髓啦，跟住仲有綠松石啦，同埋粉紅蛋白石嘅。咁當然唔講咁多啦，新錶嗰啲都係奉勸大家一聲，唔好高追，係啦，至少等3、4、5個月左右啦，即係半年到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大概呢啲時間咧，就會好好多，穩定啲啦。你嗰個價錢分分鐘係有20-30% 嘅差距。咁今集講咗咁多先啦。咁中意我哋頻道嘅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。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